今日係尷尬時間啦，我嘅武術勝於失敗咗，但今日大家都開心啦。今日係3月18號，真係唔知會發生啲咩尷尬咧。你咪又尷尬咯。邊個話我尷尬？哎呀，我嘅手太長啦。唔使唔好意思啦，睇嚟好好玩喎。真係咩？咁我哋一齊玩下啦。我嘅武術定格失敗咗，更尷尬。睇嚟我哋今日都監到啦。古人好尷尬。尷尬時刻日快樂，祝大家尷尬時刻日快樂。吳剛，呢杯桂花酒嘅味道喎，你好真係仔紅哥喎。尷尬。吳剛，呢杯桂花酒嘅味道啊。嫦娥大人，呢啲酒我可胡妙走咩？哦，哎呀，唔小心扳到咗。胡哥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，唔使擔心。真係嚇死我啦！對不起，真對不起。冇事，只係有啲尷尬。尷尬翻天。